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Odi 啊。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6年幾7年前嘅呢條片？有位傻小子揀咗一部自己頭文字 D 入邊成日揸嘅 GTR R32，上咗一段佢細個成日玩嘅賽道二雷波，完成自己嘅兒時夢想。亦都因為頭文字 D 而愛上漂移、環滑、drift， 所以一向 Odi 買嘅車都係美轆、滾波。但係其實佢仲有一件事好想做，但係佢一直都未完成。中意玩漂移啦，始終係認識漂移就一定係頭文字 D 係即係第一個接觸到環滑漂移 drift 嘅呢樣嘢，但係真係圓夢啊，少少個感覺。其實我本身咧有諗過租 A286嘅，但係租 A286嘅話咧，我就會去秋名山。其實秋名山我係都想去，但係我真係租唔到 A286。你都想去，但係我真係租唔到 A286。哇，超趕急！今日想同大家做一樣好咁多年嚟一直想同大家做嘅事。我係今日攞一架好特別嘅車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不過天氣唔好，有少少雨，不過無阻我哋呢個計劃。同埋而家市區得個8、9度，我係上到山，唔好意思已經劇透咗，我哋係會上山嘅，嗰度得返4度、3度，所以今日着咗好多衫，希望大家會中意段 video。如果大家中意段 video 嘅話，記住喺下面撳個 like， 記住 subscribe 埋個鐘仔，仲記住喺埋我哋嘅 Instagram， 仲要可以睇晒我哋啲 reels 喺 Instagram 上面好多相同片咧，同埋 reels 喺 YouTube 上面俾唔到大家睇，記住 follow 埋啦。哇，落大雨啦，開始開。哇！而家依然落緊雨，但係我係嚟到 Zoom， 正！今日我哋嘅主角到咗咯 ，nice 啊！今日會揸嘅86啊！OK， OK， 我想問一問，如果跳燈係咪真係着呢個會跳燈噶啦？哦，咁樣 OK， set up 一下先，唔該晒。OK， 嚟咯！黐線超正，嚟咯！黐線超正，之後開燈嘅。有冇着燈啊？好啊，我哋出發啦！緊張其實，因為未揸過86。哇！個軚超重喎。係 OK。我哋而家又出發去呢個秋名山。係正到癲咯，癲咗，勁有 feel。
1個鐘頭就到啦，你加油啊！哇，開始攰啊！我哋仲有大概40分鐘到啦，啱終於見到遵明山嘅路牌，好攰啊揸到。哇！我而家喺 PA 唞一唞，轉頭就上山啦。之前呢邊得火7、8度呢度，上埋山得4、5度，傻啊！加油！好啦，我哋正式上山啦！我好耐冇嚟過呢度喎，因為我哋而家係上山咧，係會經咗成條賽道一次先嘅。哇！我哋終於上到嚟秋名山、遵明山啊！歷時3個鐘頭，終於揸咗架86上嚟啦！我終於完成咗其中一個願望，亦都係一個好想做嘅一件事，就係揸 AE86上嚟遵明山、秋名山呢一度。我仲好記得幾年前上嚟啊！小心甩尾啊！小心甩尾啊！哇，有回音啊！係啊，嗰次就冇揸任何車啦，淨係租咗架7人車上到嚟。今次我哋仲有準備2部車，因為陣間會同大家 shooting 佢嘅 rolling， 同大家走一轉秋名、遵明山。如果大家中意條 video， 記住俾個 like 嘅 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最好記住係咪我哋 Instagram 上面有得相同片同埋 reels 喺 YouTube 上面俾唔到大家睇。我哋今日 start 到。差唔多未？喺咁凍嘅環境上到，而家應該得嗰3、4度，黐咗線。我哋準備拍 rolling 好冇？好啦，咁我哋而家真係睇一轉落山啦。話說其實就好緊張，我都好緊張。撻車咯，各位。冇咗個吊燈，係我呢度。好得意。好啦，我哋開車咯，各位。嚟咯喎！有 feel 喎，又好大霧啊！而家超級大霧喎。同埋頭先落雨咧，咁都好開心可以拍到啲片啦。因為本身真係驚落得太大雨，我哋
乜都拍唔到啊！咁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以前嘅 video 咧，都知道 Oddie 有揸過 GTR R32咧去伊雷波啦。咁伊雷波係我以前玩頭文字 D 嘅時候咧，好中意嘅一條賽道啦。咁啊，次要咧其實就係秋名津明山啦。咁啊，其實秋名咧係呢個漫畫世界啦，又或者可以話電影世界入邊嘅名啦。咁啊，其實現實世界咧就係呢個津明山嘅。咁但係都要講一講咧，其實佢個拍攝場地好多地方咧，其實都唔係津明呢度嚟嘅。因為呢度咧係一個主要嘅幹道啦，佢唔能夠封咗咧嚟到去做呢個拍攝啊。開翻個暖氣先，如果唔係好大。呢度都有霧氣啊，少少。咁啊，我自己對於呢啲道路係好熟嘅感覺。如果大家去睇伊雷波嗰段片咧，都知我咧，我係行到邊個位，我明明未嚟過，我齋打嘅啫，我認得。好似呢度有個好似廟咁樣嘅嘢，咁樣呢度係點樣？喺呢度到啦，咁樣係一件好神奇嘅事咯，其實。同埋我想講呢架白鹿係好重啊，確實，因為係冇風油軚。如果大家睇開 Oddie 都知道 ，Oddie 係好中意橫滑啊、漂移呢樣嘢啦。其實對我嚟講真係好大嘅感覺。即係認識漂移呢樣嘢，唔都係頭文字 D。我自己咧就冇試過呢個嘅揸 A86㗎，即係 GT86自己擁有啦，喺香港揸。咁啊同埋咧 AE86咧就真係咧。冇乜機會可以揸到上嚟秋名山，因為咧 A86咧，佢好多時咧就啲人租咧俾你得個8個鐘，其實你呢條來回快極咧3個鐘頭來3個鐘頭回，其實你嚟一陣或者甚至唔夠時間，有時塞車3個半鐘㗎，其實已經嚟唔到。咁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因為我見其實好似香港冇人拍片係揸 AE86，exactly AE86 上去咁。呢個係真係好難得嘅機會，我好開心今次可以完成到呢個夢咯。即係我亦都好，即係多謝我身邊嘅人啦，亦都好多謝租車公司，好多謝 Suncar Life Japan， 佢哋可以借到呢架車俾我去完成呢個夢。因為以前其實我都有諗過揸 A86上嚟，不過佢好多時都係一日限定，唔可以俾你過夜啦，如果只係還車啦。雖然咧，其實今次我哋個shooting 咧都好 full，我哋都係要即日還車嘅。其實本身係可能可以呢個租過夜添嘅，但係因為我哋聽日做其他 shooting 啦，咁亦都好多謝佢公司好 support 呢件事 ，support Oddie 我咁樣去完成呢件事。所以大家嚟日本租跑車一定要揾佢哋啦，佢哋亦都係香港人開嘅一間公司。咁亦都好一個即奇妙嘅地方，我就係覺得頭文字 D 呢套電影係香港人去拍攝去導，然之後即係我自己身為香港人對呢樣嘢好大感觸，好大感覺，亦都嚟到今次係好開心，租車公司係香港人開，係好有一個緣分。AE86嗰個死亡燈喺呢度打好得意，係一粒好似燈掣嘅。其實佢哋呢個 A86咧暫時性咧就唔係外租出去嘅，即係未租得嘅。咁暫時係 VIP 或者shooting 啦，我哋 shooting 咁會租借到俾我哋啦。佢所有皮啊呢啲勁新淨勁靚咯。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落雨啊，我拍唔到好多 close up 俾大家，我哋都濕滴滴咁樣去shooting。嚟到5年8九灣啦。哇！有人撞過喎呢度。唔好揸咁快，真係驚出意外啊！哇，好實啊！隻軚實到咧，哇！
知大家有冇留意咧？5連發夾彎咧，你下意識或者你潛意識，你會覺得係5個彎咯。我想講我自己好細個都有留意呢樣嘢啦。其實5連發夾彎係得4個彎嘅。佢5連發夾彎其實唔係 exactly 嚟講有5個彎嘅，應該佢係講係應該係將即係日文嘅 feel 啦。我唔知係咪直譯點樣個意味住咧，係將5條線連埋一齊，係將5條線連埋一齊咯，都係5連發夾彎。而個發夾彎其實得4個彎啦。咁呢樣嘢我唔 exactly 係 find out 到係點解，咁大家都可以留言去討論一下點解啦。咁呢樣嘢係幾有趣嘅。其實我哋過嚟都行咗200幾公里，終於完成咗呢個夢，好開心，超級開心，勁興奮真係。大家玩 AC 唔知有冇玩又係頭先啦，嘅秋名山賽道。咁我哋轉頭咧會去埋秋名湖啊。佢呢一排咧係好 raw 咯，完全感受到個地面係點樣，即係佢一少少搶蟹咧，哇，好硬啊隻蟹！哦，我哋終於嚟到終點啦！大家對呢個停車場係咪完全唔陌生？呢個停車場係咪要拍下？呢個係大家嘅終點咯。咁多數大家都係到終點就止埋場㗎嘛，波到嘅。好啦，咁啊，我哋嚟翻呢個溫泉呢邊啦。咁我哋而家跑一轉上山先，咁跑完我哋咧就一齊咧就會落去呢個秋名湖啦，揸埋 A8 路。其實本身啊想同大家去埋呢個嘅下樹酒店噶，但係下樹酒店咧頭先我哋就發覺唔夠時間啦，因為我哋時間緊迫落去，今日得10個鐘頭 shooting，咁基本上來回都已經3個鐘頭我哋。咁啊仲要入油啊 set up 啊，其實 set up 你喐一喐，其實半粒鐘走唔甩噶啦，我哋兩個。同埋真係好希望大家支持呢段 video 啦，因為呢段 video 咧係我哋兩個啦，即係好多謝去陪我去癲啦，揸多部車嚟，即係我哋兩個係唔會喺個 PA 度交換位嘅，我哋冇呢回事嘅，我哋直頭咧係2部車嚟，我哋係2個人揸咗成即係來回 total 6個鐘噶啦，咁樣就會，仲要即係計埋我哋去拎車啊，我哋今日係全日揸車，基本上10個鐘頭會諗住揸車咯。3個鐘頭去，3個鐘頭回，仲要揸車翻酒店咯，我哋咁樣啦，我當一人一程啦。咁啊呢度其實都已經係6、7個鐘，然後我哋 shooting 呢度揸車咧8、9個鐘，我揸一次都揸9個鐘，10個鐘頭車咁滯。我真係好希望大家支持啦，因為我哋真係帶晒機上嚟，希望可以完成呢段 video， 亦都好似係有段 video 係香港人上到嚟，我都真係好開心。我覺得呢段 video， 即係我係第3身去睇 Audi 呢件事，我覺得好開心喎，真係我都好開心，即係有段記錄晒成件事嘅一個 video， 所以機會好難得。我陣間要上到去再影多少相。
我真係唔識講呢個感覺。即係 Audi， 即係呢幾年因為有啲事情啦，就冇拍片，即係或者好疏啊拍得。咁個人係沉嘅。咁啊，即係好多年前大家睇我嗰段片係好有火啊，去唔同嘅地方啊，即係專登揸部車上伊呂煲拍攝啊。咁但係嗰段火係真係冇咗。咁今次呢個 trip 係即係啱啱其實係 Audi 嘅生日啦，11月17號。咁今日係11月20。咁呢個生日 trip 真係好開心嘅，呢個係一件好大嘅禮物。如果你係老觀眾嘅，亦都好多謝你支持 Audi 咁多年。我知道有啲老觀眾睇我 Audi 好多年，有啲真係話細個睇。有時做片唔識講，但係有時記錄咧一件事咧係好有趣，係好似你有時我自己都會睇翻自己啲片咧，即係我唔會去係一段我會覺得係睇完就唔會再睇嘅 video， 我覺得係好值得都可以再睇嘅一段片。同埋我想分享我咧係第一次揸部年紀大過自己嘅車咯。呢部我唔知係咪1986，但係我係第一次揸大過我嘅車，因為我最老嗰部車應該係1997定1998，呢一部係我揸過年紀最大嘅車，即係老過我未出世，冇所謂好 raw。但我本身係好中意一啲好 raw 嘅嘢，即係嗰時候真係有 teaser 去 Drift 漂移啊，30 GT 又係棍波啦，不過30 GT 都新啦，不過都03年。咁啊，到而家紅色嘅 GT86啦，其實我都係好中意啲棍波車啊 raw 啲。其實86已經 GT86對我嚟講已經新咗啦，即係佢冇得插鎖匙。我想講86嘅喉聲好好聽，好 raw 啊！我到貨啦！哦，哇，結晒霜喎，有啲冰點添喎。秋明湖係好耐都冇嚟過嘅秋明湖啊！啲鴨仔仲喺嗰度，跟住我86泊喺呢度，即刻冇咁凍咯。我想講落翻嚟，啲溫度咧即刻降咗勁多。好開心可以揸到86啊！我想講呢個打死火燈好得意咯，佢係一撳咧好似燈掣咁樣。佢呢邊咧就係水盤，而呢一邊咧就係燈啦。我熄燈啦，譬如而家咪會食飯，好搞笑，超正啊！好開心。我想講真係好開心咯，可以喺呢度做到呢件事。希望大家中意，記住 like 片。落好大雨，不過而家大家都見到濕晒，超級大雨。起碼都完成到我哋嘅 shooting 啦，有 rolling shot 啦，又咁我哋其實都4點幾差唔多返，因為天黑噶啦。拍一個着車嘅 shot 俾大家睇下。
我哋唔夠油翻去啊！如果唔係，我哋兩部車都要入油，兩部車都要入油。如果唔係因為對面有車咧，其實係黑睇唔到嘅，真係。係咪就係呢座咧？呢個咩 Large 啊？呢個係咪就係夏氏酒店啊？我張卡係咪喺你度啊？喺正片啊，如果唔係。係咪？得咗，大隻啊！哇！我哋追翻嚟啦！哇！一晚你幾錢啊？500蚊，真係貴過有線咯。500蚊係條費係嘛？600蚊度。600蚊度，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Odi 啊。唔知大家睇完秋名山段 video 咧覺得點啦？咁其實津明山、秋名山呢段片咧，其實係都以前咧一直都好想做嘅。咁因為其實就係因為咁樣啦，所以先有之前伊呂波，我揸 GT-RR 32上伊呂波。咁因為伊呂波係我一條一直都好中意玩、好熟悉嘅一段賽道，甚至我係未去過實景，我都已經係知道啲嘢喺邊度出現啊，各方面啦。咁今次秋名山、津明山呢段片真係好開心，因為以前我有諗過揸車上去，但係一直就係冇機會揸到 AE86上去。能夠今次揸到 AE86 真係好開心，因為 AE86 咧其實而家咧唔多地方可以租到，甚至係好多地方租到可能就租得6個鐘頭啦，甚至你基本上係去秋名山都去唔到。又或者其實已經有啲就係有指定嘅路線啦，係唔係上津明山、秋名山嘅。咁今次真係好開心可以有呢個機會，亦都好多謝 Zoom 佢哋嘅 support 啦，令到我可以完成到呢件事，亦都多謝佢哋係好信任我，因為其實一部 AE86 去租借俾我都係一個始終有一個風險喺度。雖然啦之前上過津明山啦，咁但係其實今次真係好大唔同嘅感覺，就係我真係揸住 AE86 上去，揸住一部棍波嘅 AE86 上去，唐太仲要係冇風油軚，係好重咁樣去過每一隻彎。每一個凹陷，每一個路段嘅起伏啊，甚至一粒沙一粒石嘅感覺咧，都非常之大。我覺得除咗多謝 Zoom 之外咧，我好多謝我身邊
嘅人啦，去 support 我做呢件事啦，去陪我揸車上去津明山、秋名山上面啦。因為成件事歷時咧，即係我哋又要喺酒店揸車去啦，已經1個鐘頭，跟住揸車3個幾鐘頭咧先去到，跟住仲要上去 shooting 2個幾鐘，跟住又要揸翻車翻嚟3個幾鐘，跟住再翻酒店。基本上我哋10個鐘頭都係揸住車嘅。咁今次仲要專登帶晒啲 gear 嚟啊！去 shooting 去做一個 rolling 嘅 shot 啦，我好開心做到呢件事，亦都所以我因為咁樣，所以我今次嘅 shooting 我都帶多啲 gear 過嚟。其實我有諗過即係我有申請啊嗰啲話 FPV 啊嗰啲，但係已經冇時間，因為我基本上 cam 或者好多操作啊，你當成件事係我導啦，我好多嘢做得好急啊，同埋嗰日真係落好大雨，我哋好多嘢其實係冇拍到，其實我哋本身已經度咗好大篇嘢係想去做嘅，但係好多嘢都做唔到，因為落大雨。咁亦都好慶幸地因為有啲雨，所以先有啲反光面，我都好開心個畫面上有呢個效果啦。所以有時都多謝個天嗰一日，雖然落大雨，因為其實我嚟咗咁多日咧，個 shooting 咧嚟咗我嚟差唔多8日啦，其實得我哋上秋名津明山嗰一日咧 AE86 嗰一日咧係落得比較大雨，其他全部都冇落雨咁滯。咁亦都好開心，上到津明嘅時候，我哋係啱啱好叫做微雨可以拍到。咁我亦都其實做咗少少遮嘅嘢去遮隻 cam 咁樣。其實本身諗住落 A7 添嘅，不過我驚太大型咧就唔係咁好，因為我香港大家睇我 GT86 嘅嗰段 video 咧，其實係用 A7S3 去拍攝，再加少少 Osmo Pocket 去拍攝嘅。咁因為 A7 個畫面咧拍出嚟 S3 啦，嗰個拍出嚟嘅效果咧係有質感好多。咁但係因為時間限制啊，或者器材限制，或者人嘅 crew 嘅限制咧，所以好多嘢做唔到。咁但係我喺呢度都好希望大家如果 support Odie 或者 support Odie 去繼續做呢類型嘅 video 啦，即係始終 Odie 都靜咗好耐啦呢幾年，咁但係以前其實都有一團火去做呢啲 video， 係想做一個好正嘅 project 出嚟，咁希望大家都 support Odie， 俾個 like， 同埋如果中意呢段 video， 記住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同埋記住留個 comment 俾我，say 個 hello，say 個 hi， 留咩都可以嘅。因為我都好耐冇拍片，我都有時對住鏡頭唔知點解咁認真同大家講嘢有啲怕醜。係咯，同埋嗰日我都有講過一樣嘢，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好有趣，因為我細個都好中意玩頭文字 D 啦，咁 Odie 都大家可能有睇我嘅 video 都知道我好中意玩漂移啊、橫滑啊呢樣嘢啦。咁因為都係因為頭文字 D， 所以有即係愛上咗漂移呢樣嘢。咁大個都有以前揸自己部350 GT 啊、Altezza 去漂移啊，甚至而家 GT86 其實都有玩。今次可以去迎合翻做頭文字 D 呢樣嘢，即係我成日覺得好有趣嘅，即係本身頭文字 D 呢套漫畫係日本嘅漫畫，但係香港人去做呢個電影嘅拍攝啦。然之後今次有個緣分地就係香港人嘅租車公司、香港人嘅 YouTuber 去做翻呢件事，揸 AE86 上山，我覺得係好有趣。即係我唔係要放到件事好大，但係我覺得係一個緣分咯，所有嘢好似有一個聯繫嘅感覺。咁亦都因為呢套漫畫或者電影啦，喺香港人心目中，我覺得都係即係車界或者就算識車唔識車嘅人都聽過頭文字 D， 識 AE86 識嘅拓海呢樣嘢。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做到呢件事係我其中一個我自己好開心嘅一件事之外，我覺得去記錄到呢件事係可以希望大家係會睇得開心，亦都好似係哇咦真係揸到 AE86 上山，因為其實嗰日都咁啱遇到好多唔同嘅有啲香港人啦，就影部 AE86， 哇真係遇到好難得啊！因為真係其實可能冇 AE86 上，即係當然日本人係好多，其實有啲 video 咧係揸車上去，所以我今次做呢件事我真係好開心。咁我都好希望大家會係 support Odie 去 like 啊 share 啊，同埋留個 comment 俾我去 support。咁同埋 IG 咧應該都會有啲 reels 咧係剪輯到出嘅，咁希望大家都會俾我 like 同埋 follow IG， 因為 IG 嘅 reels 都會係唔同嘅一啲呈現方式啦，一啲唔同嘅剪接啦。亦都可以睇翻 Odie 啦，因為其實而家演算法咧 Odie 尋咗一排冇出片咧，其實而家好難推到俾大家睇。所以如果睇緊呢段 video 而睇到呢一秒嘅你啦，我希望你真係會去 support 我，咁啊 like share comment。雖然啦津明山之前有上過去啦，但係今次真係好唔同嘅一個感覺就係我終於揸住 AE86 由起點出發，由大家喺嗰度嗌
小心甩尾啊，去到5年髮夾灣，亦都最尾去到嗰個停車場，嗰個感覺真係好大好大。都係嗰句就係好似你遊戲世界入邊見到嘅嘢，突然間會好大嘅感覺，好似而家好抽離嚇，我係真係喺呢度，我真係 A86，我真係喺秋名山，我真係喺津明，成件事真係好有趣咯。可能我而家呢個年紀咧，比起我幾年前嗰個反應冇咁大，但係其實我內心嗰個澎湃咧，其實係湧出嚟。講真嘅，咁到最後啦，都再次多謝 Zoomcar Live 去租借今次呢個 sponsor 嘅 AE86俾我哋啦，因為冇佢哋係完成唔到呢個夢嘅，亦都完成唔到呢段 video。咁因為佢哋其實有好多車可以租借啦，大家見到嘅 video。咁大家亦都記住留意啦 ，follow Zoomcar Live 啦，去日本亦都可以揾佢哋租一啲 JDM 嘅跑車啦。如果大家想有啲咩車，亦都可以去 DM 佢哋 WhatsApp 佢哋，去問佢哋有冇啊，又或者佢哋都會去盡量解答大家嘅問題啦。咁同埋佢哋咧係有搞咧呢個香港車移民去日本嘅，同埋咧佢哋亦都有一啲係track day 或者落 track 嘅一啲嘅 package 啦，咁亦都可以揸佢哋嘅車咧去落 track。咁大家咧記住 click 佢哋嘅 IG，follow 佢哋，同埋留意佢哋去日本租跑車，可以揾翻佢哋，因為佢哋係香港人，可以隨時廣東話粵語地回覆或者解答大家嘅疑難問題，甚至你哋喺日本唔知點好啊，點樣租車啊，成個流程啊，交通規則啊，有啲咩唔明都可以問佢哋。記住 follow 佢哋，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段 video 啦。好啦，咁今段 video 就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拜。Sorry， 因為其實 OD 隻眼近期唔係太好，所以要戴住副眼鏡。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台北段 video 都知我要去台灣睇醫生，係 sorry。Chilling in the love shack, summertime, number 9. Every time I think my dream come true. Hero time, nearly everything mine. Get in line with the things for you.